好，又嚟拍火箭兵團啦！而家我哋都係一兩抽兩包，我今次就抽右一邊啦。上條片我哋抽嗰邊冇好卡，擺好個位啦已經。好，而家收卡啦！呢個係希望我收到佢同肖蒙，即係盜版同肖蒙係金卡嚟嘅，或者 AR 咯。咪得啦，得到，我要開後邊。我真係想擺後邊嗰張卡最前邊咯。毒氣丸。feel 到有好嘢喎！藍波嘅 R 版，第一包冇開仲好嘢，唔通第二包都冇？咪玩我啊！你估呢張係咪好嘢？各位人，而家望下我有咩好卡啊？呢張有用喎，好似俾人一隻人。呢張應該都係有用。我哋今條片就開唔到好卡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